嗱，呢度咧九字頭可以買到呢個湖景單位啦。之前好多香港街坊話揾個環境靚少少嘅，我覺得呢個就好適合你哋啦。而且我哋門口咧有香港直通巴可以翻到太子荃灣各個區域都可以嘅。呢度咧係九字頭就包埋所有嘅精裝修同埋家私電器嘅。如果感興趣嘅可以睇下呢度啊。嗱，呢個咧就1200尺嘅4房單位啦，呢個佈局咧就好靚嘅。嗱，四四方方一入嚟咧，先送一個陽光房，到時你可以改成茶室或者其他都冇問題嘅。由雙露台設計，南北通透㗎，採光好好嘅。嗱，好似呢個露台足夠大啦，可以種啲花種啲臭都冇問題嘅。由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個廚房位置啦，一個 U 字形嘅，包括裏邊啲嘢係全部係配透晒㗎，包括我哋啦呢個廳睇到嘅所有設備，窗簾都好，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嗱，我後邊咧就係3個房嚟啦。2個小客房嚟嘅，放個米2床、米5床都係冇問題嘅。由呢邊咧主人房係重點介紹一下啦，因為呢個主人房咧其實係足夠大嘅，一個米6床啊，由3邊落床位嘅，仲送埋2個衣帽間俾你，放2個衣櫃都冇問題嘅，就係包有透廁㗎啊。嗱，好似咁樣嘅戶型，咁樣嘅設計，呢度9字頭啊，真係好平，而且仲送晒所有嘢俾你。仲有要交通，我哋有門口就係香港直通巴翻到香港啦。要交通有交通，要環境有環境，要價格有價格。嗱，睇到位我即揭啦。